要邊個？今日邊種靚咧？都好新鮮啦。同埋而家差唔多5點，啲貨都新鮮嘅。跟住啊，梗係試多嚿多肉嘅咧，呢嚿咧2嚿好啊。嗱，啱先咧講咗咁大輪咧，嗰個內籠嗰度咧都唔算大客。今次點多少少汁，睇見咧好多造型啊，都係魚㗎，又或者應節嘅咧羊肚咯。阿妹妹就拎住隻魚燈籠啊，俾另外一個妹妹遮住咗啊！嗰啲少女咧就借住呢個機會咁啊過嚟呢度影翻張靚相，作為留念擺上社交媒體，咁就好多人會 like 㗎啦。哇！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咧係星期一嚟嘅，咁我哋咧已經喺肇慶翻咗嚟㗎啦，咁遊玩咗2日，翻到嚟又休息咗2日，今日星期一又可以同大家見面啦。咁當然啦，今日呢集影片拍攝嘅時候星期一，可能播放應該係星期3，亦都係好接近中秋節，所以今集影片除咗我要同老婆去買餸啦，同埋去飲茶以外咧，亦都會帶大家去睇下燈籠嘅。咁去邊度睇咧？嗱，一德路咧就係批發嘅地方啦。咁但係如果講到要靚嘅、要網紅嘅，就一定係去光孝路㗎啦。而家係4點半，咁我面前呢度咧就係西華路啦。咁啊前邊左邊呢條路，前邊呢個方向就過去第一樽㗎啦。咁喺呢個方向咧就過去光復北路嘅。我哋依家咧就先同個老婆會合咗先，老婆咧就喺前邊8號線行緊過嚟嘅。咁啊，我去中學門口等佢啦嚇，南口中學門口啊。咁啊，話説上一集嘅時候咧，我哋咪喺嗰個叫做肇慶嗰度買餸嘅，買到翻去嗰啲粟米好好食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啦？其他一切都還好啦，生菜好好食。咁啊，我哋今日翻到嚟西華路呢度，又睇下會買啲咩，因為始終咧真係差唔多到8月15，同埋屋企嗰啲嘢咧，經過星期6日2日之後咧，就好多都食晒。我之前成日講咧，西華路我開咗好多新鋪。呢度又有一間，原先係食腸粉嘅，依家即將開業茶分，開咗肉鋪，咁啊應該係賣啲新派啲喎。咁啊再嚟隔離呢度係包圓嚟，我記得以前呢個位置咧係會有嗰啲炸彈散賣嘅，咁而家梗係唔會有啦嚇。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係我哋要去嘅西華路市場啦。好少會喺呢個方向帶大家入嚟嘅嚇，帶大家認識下呢個角度啊。呢個角度會比較接近西門口地鐵站嘅。咁啊行嘅話，你哋識行嘅話，行人民路就到啦。至於喺呢個方向行入去咧，就有2個地方好值得去。一個咧就係正前方食雙皮奶啊、薑撞奶嘅地方，就叫做沙灣牛奶。咁然之後咧，繼續往前行，喺嗰個鋪頭出嚟往右轉咧，就可以去得到食第一樽奶粉嘅地方㗎啦。咁啊，呢2個咧都係好老字號，唔係話好新派嗰種嘅。再嚟之前有觀眾曾經講過，廣州有冇啲麵包房？呢間就有啦，叫做大家樂啊，係啊，好易記，大家樂餅屋。咁再嚟咧，呢間咧我哋就食過啦，阿金信。咁啊當時咧我話搞錯咗，以為佢係另外一間啦，名我唔好講啊嚇。當時食過，咦點解食完之後好似唔可以講叫做差，但係唔係咁好嘅咧？原來搞錯咗嚇。咁啊反而咧隔離呢個三和美食咧就好熱鬧啊！如果大家翻到嚟西華路嘅話，想食啲傳統啲嘅餐廳咧，三和美食就係首選。不過如果係秋涼嘅話，會好啲咯，可以坐埋喺路邊呢度食嘅。到朝頭早或者傍晚會好啲嘅。咁啊再嚟啊，生意好，再租多一格鋪頭添喎。咁啊隔離仲有葱油餅，呢家都冇嘅，針筒線全部廠家用勁嗰啲橡筋。咁同埋咧喺老城區嚟講啊，有2個地方我哋最中意去嘅。呢度係越秀區與荔灣區的交界。咁啊應該我企喺呢個位置係算係荔灣區嘅。
咁啊前邊有南海中啦，第二個咧就係嗰啲走鬼檔啊。有時候咧，如果你識揀啊，同埋唔怕蝕底咧，唔怕佢呃秤咧，其實可以出手買，因為價錢確實真係好平。但係咧呃秤，我覺得冇所謂，反而就唔好質量差就得㗎啦。至於對面咧就係一堆嘅網紅店啦，可以咁講㗎啦。有奶茶鋪啊，有白塔果，白塔果唔算啦，燒鵝奶粉都做咗好多年㗎啦。但係好多人話不是太正宗，咁廣州嚟講算係可以啦。咁啊再嚟啊呢個位置，其實之前都同大家講過㗎啦。喺東山口有一間分店食嗰啲車輪餅㗎，叫記錄餘生。如果中意食呢樣嘢咧，其實呢間鋪頭做得幾好食，係。至於我哋面前就係南海中學啦，即是以前嘅廣州市第11中學。咁啊，老婆即將到㗎啦，我係約咗佢喺南海中學呢邊等。嗱，好多學校門口咧都好中意寫住呢啲嘅，又有鄭中傑考到咩學校？華南理工。譬如話隔離呢個余俊輝又考到華南理工，好勁啊！咁呢啲咧叫光榮榜啊，即係邊個同學仔考試叻，咁咪會寫出嚟啦。仲有呢個華南師範大學，即係華師啦嚇，又或者美術學院啲各種都有。呢間應該都仲係公立，唔係私立嘅。公立有咁嘅成績咧，其實算好叻仔嘅。我知點解今日呢度咁安靜啦。咁我估㗎咋嚇。早幾日我哋去到肇慶咪有咁嘅，可能差唔多臨近國慶啊。國慶前咧，肯定係要做好啲工作先至迎接國慶，因為始終係國慶啦，大家記住啦。咁路面咧係比較安靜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平時喺呢個位置都幾熱鬧㗎啦已經。咁同埋咧，對面嘅藤原生煎，我終於見到唔算多人啦噃。大家睇唔睇到嗰條人龍咧冇排到出門口喎。咁大家翻到嚟，如果咁啱見到，又真係好想試一試嘅話，網紅店之中佢都算可以啦，好過飲奶茶咯。咁啱咧，我哋又嚟到利口福門口啊！利口福即係廣州酒家旗下賣餅嘅鋪頭啦。咁大家睇下價錢啦，裏邊有寫啊，費事入去啦。兩盒減50蚊，我以為兩盒50蚊啲冇可能噶嘛。有餅票就可以喺呢度攞月餅噶啦。咁我等我入去睇下先。好啦，嗱我睇到價錢啦。雙黃白蓮蓉最傳統嗰種。一盒係202蚊，200啦，我哋就當買兩盒官方減50蚊俾你，就係咁啦。咁即是話，如果你係買兩盒嘅400蚊減350蚊咯，嚇。咁至於我而家咧就已經同老婆會合咗啦，我已經見到佢啦。嗱，未見到老婆之前咧，見到好多哈密瓜15蚊一個啊，勁啊！仲有大碌柚啊，梅縣紅柚15蚊，又係一個幾大隻，你睇個碌柚。哦。隔離呢度仲有無花果賣添。咁既然遇到老婆會合咗啦，我哋嚟市場買菜。而家差唔多5點。嗱，我成日講啊嚇，荔灣區越秀區嘅路城區嘅市場咧，係要朝頭早先熱鬧啊！而家又嚟傍晚，再次證實過啦，真係冇朝頭早咁熱鬧。朝頭早咧，你係行唔到入嚟嘅，都有啲難度嘅。哇！呢度仲有好多茅台酒樽。咁再嚟，上次我哋喺度買嗰啲麵好食啊！琴日食完最後一包啦，一嚿啦，幾好㗎。咁又有啲 CD 碟壞喎，咁人少好嘅，唔使匆匆而過，可以睇下有咩買咁啊！百香果15蚊一份啊，買檸檬同埋桔仔，買桔仔好啊，桔仔好啊，桔仔好過檸檬龍，檸檬你要好急食晒嘅，桔仔咧擺咗落嗰啲水嗰度浸住咧，得閒又攞一粒出嚟咁啫嘛，桔仔。幾錢一份啊？5蚊一份。
老城區咧就有呢啲好處啊！啲街坊喺度傾下偈，買乜嘢嘢又有。阿叔啊，就係瞓醒晏覺出嚟行下，睇下有咩筍嘢。即係從化市我見到啦嚇，5蚊一斤應該係有啲唔算好靚咯嗬。我喺度睇緊從化市嘅時候，老婆睇緊麵，你想買邊啲啊？買好啊，買麵好啊。掛麵上次嗰間好啊，上次嗰個啱先嗰度好啊好啊，陣間出嚟先。嗱，終於咧，我哋係嚟到呢個區域啦，又係每一次嚟到西華路都會講兩個最熱鬧嘅區域啦。今日還算可以啦，前邊啊賣緊蝦，呢邊咧牛佬啊有開門，都係每一次都係會講嘅。再嚟大家睇下面前呢個地方，每一次都係會講嘅就係、如果翻到嚟想買燒臘咧，記住就係嗰個天天手撕豬手嗰度啦，就有好嘢賣㗎啦。至於呢邊嘅生蠔咧，4蚊一隻，10隻送一隻，係啊，有啲啊3蚊一隻，10隻送一隻，咁啊唔使揸車揸到西朗市場買咯。嗱，至於老婆咧就係阿姨賣緊嘅貓仔咧，15蚊一隻啊，係啊，哎呦，你睇個樣，哎呦呢啲門碗買隻翻屋企，我哋養唔到啊，我哋冇得養。係啊，唔係15蚊啊！哎呦，呢只喺度瞓緊覺，你睇。嗱，問嗰啲蟹咧，要過嚟問呢個靚女啊！呢個靚女我哋次次都經過見到佢嘅，佢只不過攞個檔口過嚟呢邊賣嘅。又有客23蚊，啲菜又擺晒喺度賣啊嘛，大家適者生存咯，嗬！喺個買青瓜4蚊一斤，係啊。嗱，雖然好似係貴啲啊，幾肥幾粗啲青瓜夠肥夠粗就好食㗎啦。我哋買2條，呢種好，嗰度6蚊啊，又得㗎，嗰度仲靚添。嗱，你想買邊種？邊種都得，呢只就皮都唔使批㗎啦，係嘛？好啊，攞袋啦，老細幫我攞啦。我哋買咗嗰個貴啲嘅青瓜啦，9蚊。嗰啲菜咧就咁樣擺晒喺度賣啊，老細咧就喺裏邊好似冇呢條嘢。係啊，專登整嘅。係啊，老細就喺裏邊，咁都好過冇啦嚇。適者生存啦。嗱，生菜啊4蚊，早幾日我都仲記得啊，3蚊2、3蚊8就好似，但係靚好多噶噃。咁啊呢邊又有啲豆角啊4蚊，咁啊西華路市場又方便咯嚇。你話係咪平到好驚人咧？咁又已經慢慢唔係啊，因為佢都已經變咗一個網紅嘅市場啊，可以咁講係。咁同埋大家再睇下咧，我哋成日都話嚟市場買餸咧，我哋最中意咁嘅你啊，寫起晒啲價錢喺度幾舒服㗎，係咪先？白菜仔3蚊半，下邊嗰啲油麥菜就3蚊，4蚊今日冇所謂，4蚊啫，最怕變咗6蚊啫嚇。再嚟嗱呢度咧，又喺度排緊隊啦，我都唔講咩事啦。哇，又喺度買燒臘喎，排隊排到咁嘅喎。唔係啊，咁排你買啊，幾平都係咁話啦，仲多人過嗰陣多唔多嚇？好平咩呢度？嗱，啱先嗰個阿叔咧，我哋喺入市場門口咪撞到佢嘅。嗱，而家喺度排隊買燒肉啊，係咪？排定個靚隊買燒肉，幾多人？今日有機會睇清楚啦，係咪？係21蚊8毫，都算係咁嘅價錢。但係最緊要好食嘅廣州人，唔係爭嗰1蚊半蚊嘅。再嚟咧，我哋又啱先買咗個洋葱啊！呢度成個檔口都係老細嘅喎，有幾多人？咁佢係唔使揾人睇嘅。攞完之後咧，就喺後邊嗰度過稱咁啊，俾錢就得嘅。啊，幾老實！我哋買咗洋葱2蚊啊！咁同埋咧，佢啱先笠咗隻蕉來喎。佢話不如要埋佢，咁我以為2蚊，因為個洋葱稱咗過百啊嘛。咁2蚊梗係俾啊，我俾咗2蚊添啦。佢最尾話唔係啊，俾2個6啊，咁梗係唔要啦。我嗰2毫紙我都唔要啊。係啊，下次係，所以有時候同聲同氣溝通到咯。我哋買餸都係咁，啱先睇佢唔到嘛。
早幾日買嗰個粟米好食，不過買唔翻啦。呢啲5蚊一份係咪？5蚊一份粟米有3條，都幾新鮮㗎。又買水果，買唔買？試下啦。差唔多中秋節，幾錢一斤話？8蚊一斤。先阿姨9蚊，俾9蚊好喎，幾靚嘅呢啲提子。又買咗提子啦，9蚊。阿姨又對我呢個攝影機好感興趣啊，係啊。咁喺呢度入去咧就係室內市場部分啦。我哋今日應該唔入去啦，都買夠啦。啊，就係咁啦。佢仲拎住呢啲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再去買啲壽司雞啊，聽日中午食嘅。嗱，有回應上一集嘅問題啦，有觀眾又話點解你哋唔成日影下嗰啲宰雞嘅？因為有幾個原因啊，畫面過於血腥固之然，第二個咧佢用嗰啲燈咧真係不是太好睇，所以我哋盡量都避免去拍攝啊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呢度賣壽司雞啊，睇咗價錢先，不過通常都係呢個價啦，係嘛？35清遠壽司啦，湛江土雞係21蚊半隻。燒鴨都好啊，係手撕雞、豉油雞、燒鴨都好食嘅。叉燒又有，叉燒唔算太肥啊嚇。要邊個？今日邊種靚咧？都好新鮮啦，同埋而家差唔多5點，啲貨都新鮮嘅。至於呢邊咧就賣緊燒肉、雞髀打人牙較軟啊，賣雞髀15蚊3隻。因為同一個連鎖集團啊，所以咧同德圍嗰個係一個價嚟嘅。豉油雞啊，好啊，諗咗好耐，終於我哋決定買豉油雞，幾靚喎啲色水係嘛？可以啊。呢個燒鴨有冇買10蚊雞？嗱，我哋見到咁多靚嘅燒鴨咧，都考慮咗好耐。又有啲燒鴨掛住嗰啲，要兩隻雞翼又得。啊，雞翼喺邊啊？加多2隻雞翼。雞翼啊，呢度2隻雞翼呢度。唔使斬㗎嘛，啲雞翼唔使斬。咁啊，又可以叫老細斬，又可以叫老細唔斬，師傅斬又得，唔斬又得。仲要乜嘢啊？我哋？我哋咧就用咗33蚊，咁啊至於係乜嘢咧？等陣坐低食飯再同大家睇啦，就俾佢拎住嘅。如果大家喜歡食燒肉，一定要揀呢度啦。咁啊呢間鋪頭咧好有人情味嘅。啱先有老闆娘咧見到個弟弟行過咧，仲問佢要唔要雞髀請佢食，咁啊弟弟怕醜走開咗，已經走開咗啦弟弟。嗱好啦，咁啊我哋該買就已經買齊啦。依家咧就去飲茶食晚飯，而家啱啱夠5點。我哋終於嚟到位於越秀區嘅海珠路啦！今晚咧，我哋又去珠海特區大酒店嘅樂陶軒食晚飯啦！啊，海珠海好容易搞錯，又係呢間啦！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有一次我哋去到北京路，話要等4個鐘頭嗰間咧，咁係佢哋嘅分店嚟嘅。我哋上次等4個鐘頭係喺北京路嗰個分店。哦，呢度仲有個酒店喎，呢個叫成績酒店喎。睇下等陣上到我哋坐低睇下咩價錢先嚇。因為呢度老城區咧住得都幾好啊，就係以前嘅珠海特區大酒店隔離，咁都3粒星㗎噃。食到食燒鵝，呢度經濟實惠啊！次次都要講一次的下午茶5點8折，4點8折。咁啊，仲有深井燒鵝35，食唔晒打包俾個女都好嗰種嘅。Hello，我哋又揾到位啦。咁咧就係為咗食個燒鵝，所以咁早嚟嘅啫。問咗啦，仲有我哋上次去到北京路嗰度已經冇晒，都6點鐘啊！上次北京路呢度咧5點幾都幾多人㗎噃。好啦，又嚟眼花繚亂，獨餐牌時間，堅持手工製作點心嘅喎，即點即做喎。佢話
不過呢啲我哋唔好理佢啦嚇。總之咧，而家呢個時段咧，點心係4.8折嘅，呢度4.8折。咁其實我哋已經落咗單㗎啦，但係咧佢有啲時段咧，有啲點心是沒有的。譬如面前呢一個咁啊，供應時間由朝頭早7點到中午，都唔斷中午啊，到10點半啦朝頭早。咁我哋就叫咗呢幾樣嘢嘅，蝦餃皇、小籠包。咁啊，下邊仲有好多，就不一一細數啦。如果要數咧，就讀到聽朝。咁啊，再嚟呢邊咧，最初我哋叫咗個龍加生菜嘅，點解冇要咧？下回分解話俾大家聽點解。咁啊，再嚟仲有呢個腸粉咧，到傍晚時段亦是沒有的，又或者呢個蒸飯到晚市時段也是沒有的。咁啊，當然其實仲有好多，譬如話蒸包啊，又或者呢啲蘿蔔糕，咁啊當然有嘅。我哋都有考慮過炸春卷㗎，佢仲寫喎台林鮮蝦炸春卷咁勁咧，不過冇叫到嚇，怕熱氣嘅。翻過嚟呢邊咧就係重點啦，我哋就叫嗰個燒鵝35蚊一例。咁我落單嘅時候咧，先發現原來係需要配搭一個原價菜嘅。咁啊，小食點心海鮮咁我哋咧就叫咗個果汁豬扒。呢兩味餸咧都係隔嚟送白飯嘅啫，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果汁豬扒43，深井燒鵝35。咁又睇下咩味道啦嚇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因為咧要打包翻去俾個女嘅，所以就叫多咗個炒麵。係叫多咗個炒麵，冇所謂啦。就係咁啦，呢個就係我哋落咗單嘅單啦。我啱先已經見到㗎啦，應該係未打折之前咧100蚊，未打折100蚊。咁啊打完折係已經好抵㗎啦。係啊，打完折我諗都差唔多，因為點心3味，打完折算佢一半，咁啊減20零蚊，加埋茶位呢度茶位5蚊，咁啊可能90零蚊啦，唔知啊，到時埋單先嚇。又嚟講下交通路線，飲啖茶先。喺呢度去西門口地鐵站幾遠咧？我都唔想講幾遠啊，行3分鐘啦，5分鐘啦，我都唔知啊嚇。就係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啱先咪話究竟呢度嘅酒店幾錢嘅咧？嗱，呢個咧就係酒店啦。咁啊，珠海特區大酒店其實就係而家我哋所在嘅位置嚟嘅啫。咁我見到最平係297啦嚇。咁啊，再嚟咧呢個成績酒店係好近，佢上邊係寫個名叫做廣州北京路步行街啦。其實都有段距離嘅，不過坐地鐵咧1個站咁大把嘅啫，去到公園前。然之後2020年11月開業嘅一間酒店，如果大床房嘅話，今天晚上是329蚊。咁喺路城區，咁價錢都正常㗎啦。至於要唔要早餐咧，我強烈建議大家唔好去樓下附近超級多嘢食，冇必要啦嚇。舒適大床房都係有嘅。咁如果大家翻到嚟嘅話，咁啊可以試下住喺呢度附近，因為都係正式嘅老城區嚟嘅啦嚇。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炒麵，我啊唔點食佢啦，食少少，因為係打算留翻俾個女嘅。老婆試過少少㗎啦，佢話幾乾爽，咁係呢啲火鍋麵咧一定係好乾爽嘅。同埋呢啲麵咧係唔需要落好多油去炒，落得油少會燶啊嘛，呢啲就唔使嘅。咁不過呢個係個女嘅，我試下佢。爽口彈牙，幾好食啊！咁我唔講原價啦，我講打完折之後咧10蚊都唔使嘅啫，同樓下嗰啲小食店價格係一樣嘅。至於呢個時候咧，因為燒鵝需要搭配原價菜嘅原價菜就嚟咗啦，就係呢個果汁豬扒，好似係唔知45蚊定42蚊，唔記得咗。因為個女唔食飯啊，佢唔中意食飯，中意食啲炒麵嘅，細路仔都係咁啊。再加到個果汁豬扒翻去引下佢，因為果汁豬扒得意喎，洋葱仲少過豬扒，俾大家睇下個樣先。點講咧？整得好食嘅，不過就粉多啲啦，但係好食嘅喎，脆卜卜嘅喎。咁嗰啲呢啲果汁啊，酸甜醬咧又唔會話好衝嘅味道，即係好公喉嘅味道，唔會太酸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我好怕嗰種味道嘅。外表夠軟啦，酸先好食啊！豬扒一定要又要夠酸，又要夠甜。呢個就夠脆，大酸大甜。同埋份量夠多咯。我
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多係咪啊？都幾多嚿嚟㗎啦，幾多啊？俾我哋一人食咗一嚿嘅已經，係咪？一料啊，呢啲餸飯好。個幾？喺我仲食緊豬扒嘅時候咧，呢兩個就送埋嚟啦。呢個咧係小籠包，我哋飲茶好少會叫呢個㗎。飲茶食飯乜抵？呢個同呢個價錢係一樣嘅，都係10蚊不到。咁至於呢個咧，原價就25蚊，咁啊4.8折你哋自己計啦，即是12蚊左右，係有5粒嘅。老婆食咗1粒，5粒嘅，佢係細呢種嘅，中間仲有一粒車厘茄添。老婆喺度食緊啊，好食啊！個好新鮮咁過癮，睇下會唔會？唔會嘅，係有少量極少量黐住，即係2粒蝦餃之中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其實我係中意食細呢種多過大嗰種嘅，同埋咧食蝦餃咧，我係會中意咁嘅，唔好即刻等落口一送上嚟嘅時候，等佢攤凍下先。與此同時啊，今晚嘅主角燒鵝送埋上嚟啊！呢個特價嚟嘅，35蚊一份。講清楚，佢要配搭原價菜一個㗎嚇，35蚊抵啊！飯未到，我試埋呢個小籠包，小籠包好特別喎嚇，落手先得啊！曬爆汁喎，佢真係。係啊，經過千辛萬苦，終於攞咗上嚟啦。咁你話係咪嗰啲米芝蓮餐廳啲小籠包？我話係，你都唔信啦，10蚊雞係嘛？嗰啲加一都唔止10蚊啦。但係老婆就試過啦，佢話唔差，同埋咧搞到佢一身都係嘅，即係會流湯嘅。嗱咩而家咁樣揸住起碼唔流湯喎嚇，我睇下點食好先，我都唔想要流湯，輕輕咬，哎呦，真係有湯喎，啲湯汁有少少薑味喎。你劈一聲咯，我食多隻蝦餃先。呢邊嚿肉都幾大嘅喎，咬過唔俾大家睇。嗰粒肉裏邊咧都有湯汁嘅，怪唔得咧係會爆汁啦。哇！與此同時，白飯都到啦，白飯係5蚊一碗，我啱先睇過嘅。呢度咧經濟實惠，老城區。北京路嗰間咧其實係近文德路嘅，近13中嘅。係啦，息路其實兩個差唔多嘅啫。你話好似我哋咁熟嘅咁啊，應該咁講啦。如果喺公園前地鐵站出發咧，差唔多嘅。北京路嗰間太厲害啦！2點鐘攞飛。知呢度仲有一間。因為我同我老婆講笑，我話如果要食嗰間咧，你要2點零鐘去攞飛，上網 book 咗位先。咁然之後咧，差唔多到啦，咁啊過去喎，佢都仲未到㗎噃。啊，至於呢度咧，就算而家旺場嘅時間啦，都唔會話好爆棚、好 full，夠大。就算仲有一層嘅。嗱，我哋嘅嘢食就嚟齊啦。呢個我試過幾好。呢個咧有意外驚喜，但係咧核心係平啊嚇。呢個咧唔會令你失望。重點咧就係燒鵝啦。我唔敢食咁多，食少少嘅。食呢嚿咧，呢嚿咧都肥嘅喎。同埋佢有配酸梅醬啦，酸梅汁啦呢度少少咧。35元的燒鵝就係咁樣樣啦。抵食啊！抵食啊！燒鴨都抵，唔好話燒鵝喎。燒鴨都要。好食喎，佢嗰個皮好脆喎。咬出嚟咧皮。係啊，有陣果木香味喎，啲皮仲要真係有少少上次到東莞嗰種感覺。係啊，真㗎係。不過東莞嗱講翻轉頭啊，東莞嗰次咧，其實我後尾同啲東莞嘅同學傾過。佢話嗰間未算最好，咁係嘅，唔係話佢唔好，而係東莞食燒鵝好嘅地方實在太多啦。佢話嗰間未算最好啊，輝仲有好多咁，我梗係無法一一盡述啦嚇。即係等於東莞啲朋友嚟食雞咁樣樣，佢揀咗間咁，我話梗係唔係嚟呢間啦，個個同一樣道理嘅。至於呢個燒鵝咧，似似地我哋上次喺東莞嗰種咧現場烤嗰種燒鵝啊，有少少嗰種感覺。跟住啊，梗係試多嚿。多肉嘅咧，呢嚿咧2嚿好啊！嗱，啱先咧講咗咁大輪咧，嗰個內籠嗰度咧都唔算大客，今次點多少少汁，咁樣。嚿都食到啦。係啊，可食率又高喎，又唔會話搭啲好食唔到嗰啲好麻煩嗰啲部位，佢真係唔會嘅。早排我睇一個博主，佢係識講普通話的伊拉克人啊，嚟到廣州。
咁啊，欣賞美食佢話一定係要食燒鵝，因為燒鵝呢樣嘢咧，對於外國人嚟講咧，其實幾容易接受嘅。包括咧，我好多年之前細個嗰陣啊，喺外國嘅親戚咧，當時佢同我差唔多大嘅，佢話翻到嚟國內都係要食燒鵝啊，就係咁解啦。反而雞咧，白切雞咧，佢哋唔係太喜歡，梗係啊，皮又脆啊，真係好脆個皮，裏邊又唔算太肥，多汁。有果木嘅香味，真係幾好，同埋夠經濟實惠，夠平嘅。嗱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咧係呢個金額。咁我啱先都計錯數，不過其實都唔會爭得好遠嘅，因為個茶位已經係14蚊，飯盒白飯嗰度又11蚊，已經20幾啦。咁其實同我估計嗰個數都差唔多好多㗎咋，係嘛？咁啊嚟啊，蝦餃王啊，小籠包啊呢啲。蝦餃王12蚊咋，小籠包9蚊6咋，9蚊6咋。咁點心總共平咗33蚊8毫嘅。咁至於果汁豬扒，我啱先記錯，我以為30幾蚊，其實係40幾蚊。咁但係真係好食嘅，因為咧食晒嚇，而且大家睇下，而家係6點半已經full晒啦，又好似北京路分店咁咧，已經坐到咁樣啦。啱先我哋睇住有個位就冇埋㗎啦，啊再晏啲嚟啊，唔好話食燒鵝啊，位都冇。係啊，有啲客人已經要上3樓啦。咁我哋咧食飽飽啦，接落嚟我哋就會過去嗰條叫咩路啊？光塔路啊，光孝路啊，嗰度睇有啲燈籠嘅。咁啊應該唔會買嘅，因為舊年買咗個掛喺度，喐都未喐過嚇。咁啊，但係去睇下都不妨嘅。出發！好啦，終於咧，我哋係嚟到呢個賣燈籠一條街啊！佢咧其實都好多年啦，但係如果真真正正旺起身咧，就係疫情期間嘅啫。好多呢種手工燈籠，當時咧因為眾所周知嘅原因，大家出唔到街，咁啊買個燈籠翻屋企擺下。咁既然都買，就買個靚啲嘅啦，係嘛？作為許個願又好，祈個福又好，自己中意都好，咁所以咧佢嘅價錢係比較貴嘅。但係即便如此咧，都係好多人嚟睇同買嘅。小妹妹幾開心。不過咧，今年我哋又唔會買啦，因為舊年買咗嗰個咧，擺屋企咧喐都未喐過嚇。靚買嗰陣就靚。咁大家睇見咧，好多造型啊都係魚㗎，又或者應節嘅咧羊肚咯。阿妹妹就拎住隻魚燈籠啊，俾另外一個妹妹遮住咗啊，俾個大妹妹遮住咗。有啲 BB 嚟睇，好開心啊！一定可以成為佢哋咧一個美好的童年回憶。最初咧，佢哋係由前邊嗰個水果檔開始做起嘅，及後咧就因為越嚟越多人做，又有利錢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咧好多鋪頭都會做，原先可能係賣花嘅，但係而家又變咗賣燈籠。呢檔睇上去冇咁靚嘅，好多人嚟到呢度咧，就算唔買都影張靚相嘅。咁啊買咗又可以揸住影張相，唔買就可以影張人哋揸住嘅相咯。一到臨近中秋呢度咧，就變成人氣聚集地。如果咧喺社交媒體咩小紅書嗰啲咧，你一搜索光塔路光孝路，咁咧自然出現嘅咧就係呢個。其實平時咧就買下啲拜祭用品嘅啫嚇，同埋門口呢度會有好多花賣嘅。咁啊時至今日就變咗連啊走鬼哥哥都唔賣香蕉，就變咗賣燈籠啦。今年啲造型多咗好多，不過呢個唔算好睇嘅。同埋仲有呢度有一間勁啊，呢間係我認為呢間好似已經有米芝蓮，我唔記得啦嚇。係啊，呢個嗱大家睇見我唔使同我多講啦，係啊唔使多講嘅榮生。
最熱鬧嘅咧就莫過於對面嗰個，應該係啦，冇錯啊！呢個賣水果鋪呢度，咁啊佢嗰啲燈籠咧就最靚嘅，呢個咧亦都係核心嚟嘅，我哋就去呢度睇。就是這裏了，哇！佢都衍生出好多間喎，呢度又有一個啦。咁啊，而家啲燈籠咧係咁嘅，全部入電芯㗎嚇，係不能夠放啲蠟燭入去嘅。嗰啲少女咧就借住呢個機會，咁啊過嚟呢度影翻張靚相，作為留念擺上社交媒體，咁就好多人會 like 㗎啦。啊，哇！至於老婆咧就喺度睇緊對面嗰個鐵板遮遮煲啊嚇。至於我咧又睇翻少女睇燈籠呃拉啦，唔係係你睇下啦，唔好咁慢嘢啊，唔好咁慢嘢啊，呢擺住曬你啲地方。唔該你，唔該你啊！老細出嚟呼籲大家買多啲啦，佢話隨便睇隨便影，不過唔好行咁埋，遮鬼住做唔到生意咁嘅。咁啊睇下有咩花款咧，應該同舊年都係差唔多嚟，有啲羊肚造型㗎啦。後邊都係以魚為主嘅，嗰啲魚咧係好栩如生嘅，但係咧就冇話細個咧，我哋見到嗰種風琴式嘅燈籠嘅。與此同時咧，有好多美少女咧仲着晒漢服咁樣過嚟影相嘅喎，幾好係咪？正啊！甚至乎對面咧都一樣，仲開咗幾間添喎，好似行花街咁喎。我哋不如喺度行下入去啦嚇。舊年真係冇咁熱鬧嘅，舊年淨係得3、4檔咁咯。然而到依家咧就變成燈籠一條街，就算唔係賣燈籠嘅呢間鋪頭都掛滿燈籠，仲整條大金魚喺度添。條大金魚幾靚喎，應該全場最大就係佢啦。呢邊又開多咗間新嘅噃，佢呢度多咗啲兔仔嘅花款，佢原先呢度係賣文具嘅。咁啊，再嚟咧嗱，最後就係天就行。天就行其實同啱先門口嗰個其實係同一家。咁我估佢可能攞多個鋪位，唔知啊嚇。同埋咧，影呢啲嘢一定係要等天黑嚟先好睇。哦，呢間係同門口嗰個同一個寶號嘅，呢度有好多人嚟影相嘅。哇！嗱好啦，咁啊，我同我老婆已經浪漫完一番，同埋我老婆唔知走咗去邊啦嚇。咁啊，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屋企㗎啦，因為個女仲等緊我哋嘅晚餐。佢自修完翻屋企咧就要食飯㗎啦。而家6點9個字，下集見啦，各位觀眾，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睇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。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係大家睇到呢條影片嘅時候咧，應該中秋節都快到啦，拜拜。